睇下去片睇下點樣做。入咗嗱，等陣先停一停啊！嗱，紅色呢度就平倉位嚟嘅，我就呢度就係呢度中間位入咗，我唔怕震嘅，因為佢呢度實平得到咁睇下點做。嗱，今日我會俾大家睇一停啊！今日我會俾大家睇咧，就係10點鐘之前點樣去賺到我哋夠我哋嗰個生活費啦。咁咧應該就係做到3個嘅20點啊！今次因為我做2張大期嘅，今日要可以乘1倍啦，係咁樣。我繼續去啊！嗱，呢度頭先幾度大致啲嘅平倉啦，咁呢啲就過咗啦喎，我就等翻咧就係會沽翻落去喎。所以要睇得好準嘅。停一行快咗少少，氹翻轉少少先，氹翻少少啦。呢度嗱，見呢係向下箭嘴，藍色虛線入到時，紅色虛線就平倉。我綠色箭住紅色線就平倉。點做喎？好快平咗倉咯。平咗倉嗱，見有2條線。頭先呢度向上平咗倉，捉翻下我就平咗倉。咁繼續睇做嚟開市啦，而家開市啦。咁唔知佢壞地呢個今次呢個 MT4 好少嘅，咁佢跳空咗一少少去到呢一度顯示唔到有啲數據。9點40分呢度我捉你睇翻下邊個 table 俾啦。呢度藍色線我又掹翻上去佢通常之係飛龍在天第一柱嘣一聲上去，跟住挫你一挫破翻最底都係，跟住就再行翻去中間。咁中間一定應該就行到去收市之前嘅。但我今日咧主要係10點鐘之前俾大家睇啦。平埋呢度9點44分今日已經做咗3注啦。你睇翻而家嗰個開翻個表俾你睇，嗰個我哋平倉嗰個表俾大家睇。咁跟住咧就係應該就冇乜位，我記得因為我覺得10點零鐘我就出咗出邊去開會嘅，因為何龍老師有其他嘅業務啦。唔係呢度就10點前做多個注沽咗呢個，你見呢度呢個沽咗，頭先呢度已經平咗倉啦，呢個沽咗一個就4注 total 咗4注。我俾翻個表大家睇，你睇第二度開翻嗰個 table 俾大家睇下你見1、2、3、4、5晏啲做咗一注因為頭先一共我 show 俾大家睇就4個每個我都有掛盤嘅，掛盤20點20點20點就2張。我今次今個下半月開始，即係而家開始就會做2張大期嘅，會咁樣俾大家睇嘅，咁就大。